呢8盒嘢，加1盒口罩同埋係4套車飛，同埋一個唔知嗰嚿嘢。睇最遠嗰個位置，睇唔睇到啊？呢一個呢個，我都唔記得咗咩，算啦。咁繼續講啦。咁咧呢個城市模型套裝我終於買翻嚟啦。而家到咗啦。嗱，就係呢幾套喺手上，冇錯。哇！呢一盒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先睇下口罩先。因為其實口罩可以單買嘅，呢啲全部嘢都可以單買，除咗車飛度 A 嗰度同埋嗰套嘢。OK， 我攞先。OK， 大家睇到啦，口罩咁樣嘅。咁先俾大家介紹個口罩先啦。咁咧成盒嘢咧就係一盒薄薄咁樣，好薄，我都唔知應該其他口罩都好厚嘅，咁就咁樣嘅。有每一站行藝術都唔同故事，而滿載住每一站咧就有滿載故事啦。透過港鐵嘅藝術家由顯徑啟德宋皇臺土瓜灣有事物出發。好，唔想講咁多。咁然後有啲圖啦，嗰啲作品，咁就俾大家睇一陣。但係我唔讀啦。冇錯。咁呢一盒就係咁樣嘅啦。好，拆開俾大家睇先。呢一度。好，拆開隻，我就唔想捨得嘅。OK， 拆開咗啦。然後咧呢度應該有口罩，攞出嚟先。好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土瓜灣。等下先啦，大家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土瓜灣顏啦，係啊。加力亞嘅作品，我都唔知點解調轉咗嘅領法。OK， 下一樣就係顯徑站啦，咁樣嘅，都係一樣調轉，全部口罩都係調轉嘅喎，係啊，咁樣嘅。顯徑啟德啦，咁嘅。都係一樣調轉咗嘅個裝法，不過我把手都靚，然後宋皇臺咁樣嘅，好特別。不過個把手都係灰色啦，後面都係一樣啦，白色都唔知㗎。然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呢是什麼？大地宗祠。呢個宋皇臺。咦？宋皇臺顯徑咦？喂，唔係嘛？咁樣嘅口罩，我都唔知搞嘅。其實原本係呢一個嘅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，變咗呢一個。跟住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一樣。一樣。係啊，咁樣咧，其實咧一套咧就有2封嘅，每一個都係2封嘅。除咗呢個土瓜灣就係得1封，我都唔知點解。而呢一個我都唔知咩。觀眾可唔可以幫我解釋下？如果你哋知道點解咩事嘅話，就留言俾我啦。或者有同我買咗呢一個口罩同樣情況嘅遭遇嘅人，都係話俾我啊。OK， 咁咧我就等下先啊。我執翻好佢先。上大家一齊呢啲包裝係特別啲嘅，我都好奇怪。
幫我打下先，幫我打下先，好快。咁樣嘅，即係嗰啲透透地，唔係咁透明嘅呢個包裝，冇錯，唔係咁透明嘅，平時嗰啲好透明嘅。幫人，因為平時習慣用嗰啲醫生用嗰隻，即係嗰隻包裝，一打開個包裝咧，就係原本就係一個口罩，並且佢有個頭，佢唔似而家好似咁樣一個盒咁樣，佢有嗰個盒嘅，不過我咧佢就係一個獨立包裝咁樣咯，然後會寫啲字，好大個包裝，哇，好難塞入去，塞入去先。OK， 而呢一集記住咧，唔好怪我啊！因為我呢一集咧唔會介紹呢幾盒嘅，我只會介紹口罩、個發酵同埋如果係車飛呢個就個車飛。OK， OK， 下一樣車飛呢嘅。OK， 咁我唔拆啦，冇錯，俾每一個可以直接俾嘅，大家睇下。然後呢個咧就係顯徑站啦，就咁樣嘅，幾靚。下一頁啟德站，咁點解唔顯示鑽石山咧？其實因為鑽石山係好舊嘅站，係舊站嚟噶嘛，所以咧就唔包啦，啟德啦。宋皇臺，記住呢一啲咧，你只會買車咧，我都唔咧，只會包。譬如你係宋皇臺，呢係我哋講啦，呢啲買。我哋繼續，啱啱阿爸騷我 ，OK， 咁土瓜灣啦。咁樣嘅，冇錯，呢幾樣嘅都係一樣。不過唯一呢個我覺得最靚，主要我中意密集咁樣。不過密集恐懼症，我建議咧你就唔好睇，係冇錯。咁樣嘅聲，然後咧就順帶一提咧，其實呢一啲車飛我其實唔太一定咧。假如你買一個單，我都唔知係咪會被送車飛嘅，如果係嘅話，你就話俾我知啦，我都唔知。知。我開唔到手機，因為而家拍緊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咧就開始介紹，冇錯。好，拜拜。而家開咗玩過。